各位網友，呢幾日最大嘅新聞肯定就係以色列同伊朗嘅戰爭啦。終於美國就派空軍 B2 轟炸機去炸伊朗核設施啦。好多人都擔心引起第三次世界大戰嘅喎。好似我咁嘅 YouTuber 咧，有好多平時我識得嘅，佢哋平時做片都係做旁述，佢哋好少話上鏡嘅。你今次都忍唔住上鏡做評論啦，咁熱鬧，我都要參與一下啦。熟知我呢個網站嗰啲朋友都知道，從來唔會話因為做評論而評論嘅。我通常都見到有比較關鍵嘅 point， 咁一般嘅 YouTuber 或者忽略咗啦，由我嚟補充下最關鍵嘅。未講之前咧，亦都講段歷史先啦。呢段歷史咧就更加係拍成電影嘅喎。呢套片咧就係喺上世紀60年代推出。我睇嗰陣時咧，我仲係小學生嚟嘅喎。我睇得哇好緊張。呢套片咧就叫做633敢死隊。633敢死隊係一隊咧，就係唔係普通嘅敢死隊㗎？佢係空軍成隊嘅空軍嘅中隊。個大意咧就係咧，呢隊空軍佢哋係英國皇家空軍最精鋭嘅部隊。佢哋當時嘅飛機係叫做蜻蜓式轟炸機。佢哋任務咩咧？原來當時納粹德國咧就已經就嚟完成火箭彈嘞喎。如果佢哋完成火箭彈咧，咁第二次世界大戰就唔使打㗎啦，就民軍就輸緊嘅。所以呢隊皇家英軍嘅轟炸隊咧，佢任務就係要去炸咗呢個德軍嘅軍工廠。講到呢度，大家會唔會諗起今日發生嘅事咧？今日發生嘅事就係咧，美國佢嘅轟炸，而家嚟講佢就唔係蜻蜓式轟炸機啦，佢就叫做 B2 隱形轟炸機喎。咁係咪真係同一個劇情咧？係咪先？又係要派空軍去炸對方嘅先進武器，就咁簡單。當時咧就有兩位主角，就係呢位佢叫做奇里夫羅伯臣佢點解咁紅咧？原來佢飾演過一套片叫做《魚雷艇109》嘅。佢喺片入邊咧就飾演當時嘅美國在任總統甘乃迪喎。當時嘅甘乃迪總統親自拍板，就由佢做啦咁。就揀咗呢位。係咪真係有啲似甘乃迪個樣啊？另外一位咧就唔同 style 喎。佢原來佢咧就拍過一套歌舞片，叫做《夢斷城西》。我認為比後期嘅後來嘅Michael Jackson 嗰啲咧就好睇好多嘅，瀟灑好多。佢叫做佐治查格里斯。講到呢度咧，就想了解下呢套片嘅嗰個精彩片段啦。去片。好精彩咧，就炮火連天，好多飛機仲被德軍嘅高射炮擊落添嘅。但係
細心下網友有冇留意到？喂，點解啲飛機炸嚟炸去都係炸嗰啲山啊咁嘅？唔見有工廠喎，係嘛？嗱，講到呢度咧，就有時啲嘢就世事就真係咁巧啊！歷史真係不斷咁重演。First, I must explain that the factory itself is not the target. It's not the target. No, the factory is bomb-proof. It is also sheltered by a huge cliff. Well, then what do we bomb? You bomb the mountain. You blow away the whole overhanging cliff so that it buries the factory. 原來今次英國空軍去炸個目標唔係嗰間工廠喎，咁係乜嘢啊？原來嗰間工廠咧就係喺山窿裏邊嘅，啊上邊有一個好高嘅懸崖，嗰個懸崖啊炸咗個懸崖，嗰懸崖冧落嚟，咁成間工廠就俾嗰啲埋葬，咁咪仲徹底啦咁好巧咁講，咁但係喂呢個懸崖唔係咁容易炸冧喎，係嘛？咁所以你呢套片入邊咧又出現一個新名詞，叫做地震炸彈喎。你敢唔敢相信啊？60年前已經有咁嘅嘢，地震炸彈。你如果講翻今日軍工設備又係埋喺地底嘅，咁就唔係個山嚟保護佢，係嗰啲有60層或者100層嘅花崗岩喺上邊保護住佢嘅喎。而美軍咁啱又咁巧，60年後今日，佢哋有一樣新嘅武器叫做鑽地炸彈。講到呢度咧，就真係簡直係歷史不斷嘅重複。我始終相信呢樣嘢。嗱，咁最後都要俾翻啲乾貨大家啦。正如我一開始所講嘅，本頻道從來唔會為評論而作評論嘅，一定有啲關鍵嘅地方係人哋唔知，咁我嚟爆料嘅，就係咩咧？就係美軍轟炸咗呢3個地方之後咧，第2日國際原子能委員會咧就發表咗聲明喎。佢話嗰啲暫時仲未探測到呢3個地方輻射有大幅度嘅變化。佢呢句嘢咧就俾好多人捉住，一石激起千層浪。我淨係想提2個最極端嘅，點為之極端咧？一個就好偏幫伊朗嗰邊啦，另外一邊咧就好偏幫美國。咁呢2個極端，佢哋點講咧？佢話係啊，其實呢個美軍嚟炸我哋之前，我哋已經知㗎啦，所以我哋拎我400噸嘅濃縮鈾已經一早已經轉移咗啦。所以你炸咗係炸咗嗰個地方嘅工廠，嗰啲濃縮鈾你冇破壞到啊！我哋而家手上仲有嗰啲400噸濃縮鈾，仲可以製造10至15枚核彈㗎。咁嗱，呢樣你信唔信先？另外一段最極端嘅咧就幫美國幫到出晒面喎，佢話點講咧？佢話美軍今次可以炸咗嗰啲3個地方，而令到嗰個地方冇輻射嘅，佢哋手握咗一種好先進嘅技術係咩咧？就係炸完之後嗰啲輻射可以即時清理晒。嗱呢樣咧又係假嘅，我都唔信嘅。咁當然啦，我講呢個嚟講係即係2個極端，中間有好多佢哋嗰啲評論咧。亦都係不着邊際嘅。事實係咩咧？真係
連最後一個關鍵，今日嘅所發生嘅事同《陸珊珊敢死隊》裏邊嘅情節都係雷同嘅，就係咩咧？《陸珊珊敢死隊》裏邊佢係炸咗個懸崖，等嗰啲懸崖嚟埋咗個工廠，咁啊乾手淨腳啦。咁原來今次美國嘅行動目標亦都唔係工廠喎，呢個工廠上邊有成100公尺嘅花崗岩，做咩唔利用啲花崗岩咧？你炸冧嗰啲花崗岩，炸碎佢，炸到佢變咗熔岩，一炸就嚟個工廠度就乜都冇得剩啦。做呢樣嘢有咩好處咧？梗係有好處啦，可以防止輻射洩漏啦。如果你直接炸咗個工廠裏邊嗰啲濃縮鈾一炸，咁咪全世界都有輻射啦。如果你炸咗個100公尺嘅花崗岩，等佢砸落去，咁咪自然密封住嗰400公噸濃縮鈾，佢就算洩漏，佢哋慢慢洩漏啦，咁咪仲好。連呢個細節，電影同現實世界都係雷同嘅。歷史不斷重複，係唔係信不信由你，就不由你不信。更加可以佐證我呢個觀點嘅就係咧，1個禮拜之後，原子能委員會又發表聲明咯喎，佢話喺嗰度嗰個有濃縮鈾嘅地方，又測量到少量嘅輻射咯喎，咁咪係咯，嗰啲俾花崗岩熔岩擲住嗰啲濃縮鈾，開始少量嚟洩漏啦，呢個就係事實嘅所在。點解全世界人都睇唔到呢點咧？咁呢節講到呢度咯。提供一段幕後嘅花絮，呢條片就冇乜人睇過嘅，公映嗰陣時就 cut 咗，可能係片長嘅問題啦。佢哋為咗訓練633嘅飛行員，用石頭搭咗個高台做目標，俾佢哋去炸，炸冧咗之後，石頭冧落嚟就完成任務。私人醒㗎，請請。